苦瓜炒肉如果唔識炒呢，真係食一次就有陰影。點樣先可以炒到苦瓜爽脆，牛肉又嫩滑唔柴呢？記得收藏慢慢睇。咁樣炒出嚟苦瓜爽脆又青綠，牛肉嫩滑多汁又唔柴。想做得好食呢，揀啱材料好重要。呢個苦瓜呢，叫做雷公左，佢苦得嚟呢，有少少回甘嘅，見到未啊？好似個鑿仔咁嘅，又叫大頂苦瓜。咁牛肉呢，你最好揀啲吊肉或者肥牛就好嘅。但切牛肉呢，要斬斷啲紋路啊，見到未啊？都係樹紋。咁樣我哋喺另外一面呢度切斷佢。切到咁薄 OK 啊，咁樣先會嫩嘅。仲未識醃牛肉呢，記得睇埋落去。先倒2匙羹水，揸佢。咁牛肉吸飽水分，咁樣炒出啲牛肉咧先多汁嘅。然後加啲蠔油，秘密武器咧就係小梳打啦。小梳打咧千祈唔好放咁多，會搶走啲牛肉味嘅。再攞一匙羹生粉，撈到佢有少少咁樣起膠嘅狀態，最後放低油封住佢。咁樣 OK 啦。咁樣醃出嚟牛肉咧就好嫩嘅。以前我哋餐廳咧會放喺冰箱再凍佢2個鐘，咁樣更加嫩啲嘅。千祈唔好放薑絲同埋鹽。啲芒咧就好苦嘅，刮乾淨啲啊。斜刀咁樣片過去，咁樣切出嚟咧大塊啲啊！苦瓜咧就肯定係苦嘅，喵媽咧食唔到咁苦，所以我放啲鹽同埋糖咧醃佢，放少少鹽少少糖，咁揸咁得啦，醃佢10零分鐘啦。如果貪快可以飛水嘅，飛水飛出嚟苦瓜咧就冇咁爽脆，醃到有少少咁樣出水嘅狀態咁得啦。再用清水沖洗多一次。苦瓜炒牛肉咧，我哋先炒苦瓜，因為牛肉咧好快熟嘅。哇，好香！放少少鹽，少少糖。散喺高度咪走，收到佢轉色變身咧，吸蓋焗佢3秒。而家苦瓜咧就好爽脆啊，可以上嘅啫。飛水鑊繼續炒牛肉，爆香啲豆豉薑片同埋蒜片，用中火慢慢爆啦，將香味爆出嚟，聞到好香嘅豆豉香味咧，就可以落牛肉啦。將個攤開少少先，大火不斷咁烤佢啦，炒到噴火就夠大香。炒到牛肉轉色咧，就將啲苦瓜倒埋落去。再支啲蠔油，多啲蠔油，3蚊水都唔使放，再兜攞一上點啦，哇，超級正！咁樣整出嚟苦瓜牛肉咧，牛肉嫩滑多汁唔柴，苦瓜咧又回甘。呢個苦瓜牛肉咧，以前我哋餐廳咧好好賣嘅，好爽噶喎！啲牛肉好嫩滑啊！我次次食啲牛肉咧，好似啲爛布咁。咁要睇多啲視頻啦。我喺屋企真係從來未試過做過咁嘅口感嘅。屋企整苦瓜牛肉唔好食嘅，快試下呢個做法。上排假期咧，屋企日日都大魚大肉又燒烤，屋企嘅大細小朋友都食到好上火。今日咧就做一餐營養又好食嘅蒸菜俾屋企人試下，屋企個個都食到好開心。每次做燉湯蒸菜咧，我都會用北鼎嘅電蒸鑊。舊嘅呢款 G68咧，阿媽話攞去用，我就入手咗呢款北鼎不鏽鋼電蒸鑊 G76。佢蒸汽接觸嘅地方咧，都用升級咗個不鏽鋼材質，而且仲新增咗氣鍋功能。先用佢連爐氣鍋做翻個鮮淮山羊肚菌瘦肉氣鍋湯。具體嘅材料份量睇屏幕。呢氣鍋湯做法咧，唔使放1滴水啊，蓋裏面有一圈凝水環38個大型水點，搭配蓋上面嘅儲水設計，仲可以加水，咁樣出湯咧又快又多，靠蒸汽凝結而成嘅湯汁咧更加鮮啦同埋好飲。呢款電蒸鍋咧仲唔使睇火嘅，佢有3重防乾燒功能，用起身安全又放心。趁燉一湯咧，我哋準備其他食材。依家先準備豉汁蒸排骨，排骨咧用水先浸出啲血水，瀝乾水分之後咧就開始醃味。豆豉同蒜蓉咧就係標配嚟嘅。具體嘅調味配比睇屏幕，再盡情咁將佢撈均勻，揸到有少少起膠咁嘅狀態 OK 啦。底裏面鋪啲南瓜，再將排骨鋪上去，跟住整客家釀豆腐泡同埋淮山粟米肉餅。做肉餡咧揀啲肥瘦3色開嘅梅頭肉，將佢切細塊之後再剁碎，剁好肉餡一半用嚟釀豆腐泡。調味嘅具體配比睇屏幕，順時針咁將佢撈均勻。釀豆腐泡咧比釀豆腐簡單好多嘅，我哋先將個天平蓋剪開佢，再將豆腐皮咧塞入去，再將肉餡咧釀入去。自己整嘅釀豆腐泡咧真係真材實料，實啲啲嘅。剩低一半肉泥做阿女中意食嘅淮山粟米肉餅，加淮山同粟米粒嘅肉餅咧，食起身就冇咁膩嘅。調味嘅具體配比睇屏幕，盡情咁將佢撈均勻，撈到佢有起膠咁嘅狀態。撈之後鋪喺浸軟咗腐竹上面，將個燙平少少，再整個細仔好中意食嘅秋葵海參蒸水蛋，啲泡泡好嘅海參咧，將佢切細碌，打2個老豆生嘅靚蛋，加少少鹽調味，先將佢打發均勻，再落1.5倍嘅溫水，繼續將佢撈均勻，想蒸出嚟絲滑啲，將啲泡泡滗走佢。呢個餸清新得嚟又有營養。今日買啲好肥美嘅黃金配同埋9節蝦，用蒜蓉蒸咧就超惹味。9節蝦蝦頭蝦線咧去咗佢，再將啲蝦咧一開二，咁樣容易入味好多嘅。跟住調翻個秘製蒜蓉醬，用滾油激發出蒜蓉嘅香味。
調味嘅具體配比睇屏幕。將個撈均勻咧就 OK 啦。先用白菜同粉絲墊底，將開好邊蝦咧鋪上去，最後將調好蒜蓉汁都鋪埋上去，剩低嘅蒜蓉醬咧鋪喺黃金貝上面。6個蒸菜咧都準備好啦。但呢2個鐘嘅氣鍋湯咧都搞掂啦。氣鍋功能沿用聚能環設計，蒸汽大，出湯咧都非常快。呢個氣鍋嘅做法仲可以保留到食材嘅原汁原味，湯色非常清涼，而且少油少嘌呤咧就更加健康。加啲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呢個湯清甜又下火，一家大細都啱飲啦。依家咧就可以蒸菜啦，跟住將備好嘅蒸菜咧一齊放入鍋裏面。呢個蒸鍋咧有14升嘅大容量，可以多層蒸，一次蒸幾個餸咧就慳翻好多時間啦。鍋蓋咧係拱形天窗設計，冷凝水往兩邊流走，仲用呢個特色蒸盤設計，可以好好咁抬高食物，將冷凝水道流走，唔會滴落喺蒸菜上面，影響蒸菜口感同味道。怕水唔夠咧，仲可以從側面開蓋加水，咁樣咧就唔會俾蒸汽燙傷手啦。蒸15分鐘咧，幾個餸都蒸好晒啦！哇，一開蓋咧真係香氣撲鼻啊！再撒啲迷人嘅葱花咧就搞掂啦。蒸出嚟黃金貝咧鮮甜又爽口，淮山粟米肉餅咧就原汁原味，豆腐泡咧蒸到脹卜卜，好味得嚟又送飯。下面呢層咧都搞掂啦，一鑊咧出6道餸，真係高效出餐啊！幾個餸都撒翻啲迷人嘅葱花，蒸蛋再淋少少頭抽咧就搞掂啦。咁樣蒸出嚟嘅雞蛋咧非常嫩滑，排骨咧都嫩滑多汁，蝦就鮮甜爽口，粉絲吸收蝦嘅鮮甜味之後咧超級好食。跟住點解小朋友好中意食嘅冬瓜蟲草花桑拿雞，先將冬瓜鋪喺底，跟住將泡爆嗰個蟲草花鋪上去，醃好嘅雞肉咧都鋪埋上去，啲雞肉咧已經提前醃好味噶啦，全部鋪均勻少少，咁樣熟得快啊！同樣係唔使加一滴水，我哋選擇氣鍋功能，10幾分鐘就蒸好啦。最後撒啲迷人嘅葱花咧就大功告成，咁樣蒸出嚟雞肉咧鮮嫩又多汁。又到咗食大閘蟹嘅時候啦，蒸翻幾個俾媽食，直接將佢放入蒸鑊裏面。用快蒸功能蒸10分鐘，猛火咧都將海鮮嘅鮮味鎖住，咁樣蒸出嚟海鮮咧先夠鮮甜，原汁原味。最後炒翻個大熱嘅青菜咧，就全味餸都搞掂啦。就係咁樣輕輕鬆鬆搞掂9大簋，每一道菜都係貴精不貴多。溫素搭配，營養均衡又健康。平時食多煎炒油膩嘅飯菜，偶爾做一餐蒸菜咧都非常好食又解膩。關鍵係健康得嚟有營養。咁大家快啲跟住喵爸整原汁原味嘅蒸菜啦！配件咧全部都係不鏽鋼材質，好容易清洗嘅，而且佢仲自帶清潔功能，定期清潔咧都好方便。用完電蒸鑊豎喺度放，美觀得嚟咧又唔會佔地方。呢排成日落雨濕濕咧，仲有少少涼。喵媽話湊女湊到條腰咧都又攣又酸爽，今日就煲翻個豬腰黃酒湯俾佢補翻下。呢個做法豬腰爽脆得嚟又唔腥，湯就又香又甜。飲完之後面珠燈咧都紅卜卜，手腳咧就暖粒粒。嗱，材料咧就好簡單嘅，除咗靚嘅老黃酒之外咧，仲有2個新鮮嘅靚豬腰，以形補形啊！再加啲新鮮雞子咧，做翻個加強版。嗱，寶爸寶媽咧都可以一齊補翻下，生4胎都靠佢啦。嗱，豬腰雖然好食，但唔識處理咧就好腥嘅。喵媽咧就好怕腥嘅，所以一定要處理得乾淨啊！先將佢一開二，裏面嘅白色腎纖維囊咧一定要切乾淨，一陣尿腥味嘅。學喵媽話齋，寧願食少啲都要切乾淨啊！嗱，已經切到好乾淨啦，再切就冇得食啦。想去酥效果更加好咧，放少少鹽，就將個豬腰合埋去，不斷咁捽佢，將血水捽出嚟，再用水沖洗多2次。嗱，咁樣處理過個豬腰咧就唔會酥噶啦。洗乾淨之後切個10字花刀，斜斜啲咁切就得噶啦，唔好切斷佢啊。再將佢切成細塊，咁樣煮嘅時候就會變腰花，爽口好多嘅。嗱，豬腰咧就冇咩甜味嘅，再切啲豬肉落去一齊煮，咁樣湯會甜好多嘅。嗱，雞子咧就唔係雞蛋，死身有少少腥嘅，但用黃酒煮咧去腥得嚟又好補嘅。將血水沖乾淨就 OK 啦。如果床板唔夠硬咧，一次唔好食咁多啊。薑咧就唔好切片，拍片嘅先出味嘅。今日天氣凍凍地去驅寒。嗱，先將啲薑爆香佢，炒到金金地出香味咧，就落豬腰。啲豬腰炒個香好多，又冇咁酥嘅。炒到乾身咧，再落半碗老黃酒。咁樣炒個豬腰咧，真係一啲酥味都冇。炒香之後最好轉去砂煲。呢時候咧，再落2碗老黃酒。呢款老黃酒嘅甜味咧係自然發酵出嚟嘅，所以飲起身咧比較甜嘅。嗱，呢款老黃酒嘅配料表咧好乾淨，淨得水、糯米酒同埋酒曲嘅啫。嗱，呢個老黃酒已經好多粉絲復購咗無數次啦，佢係火直過嘅，所以飲起身咧冇咁寒，溫補好多，而且陳化咗2-3年㗎。直接飲咧都好香醇嘅，平時聚餐啊都可以攞出嚟飲㗎。嗱，呢個老黃酒咧唔單單可以煮豬腰，用嚟煮雞、煮雞腳、煮雞蛋咧都好好食嘅，即係飲完之後手腳咧都冇咁凍嘅。
加2碗黃酒之後咧，再加2碗清水。依家黃酒同水嘅比例係1比1，啱啱好嘅。如果係坐魚咧，就可以唔放水啊。嗱，雞子都倒埋落去，想湯甜啲咧，豬肉都放埋落去。嗱，煮出嚟啲浮沫咧，撇咗佢，咁樣清爽好多嘅。吸佢煮個5分鐘 OK 啦。嗱，中意酒味冇咁重咧，可以煮耐啲。我就煮5分鐘，啱啱熟最好食啊！哇，香到痹啊！豬腰同埋雞子啱熟咧，鮮甜又爽滑，一啲都唔會腥嘅。嗱，依家雖然係春天啦，天氣仲有少少凍嘅，飲一碗黃酒咧，真係成身都暖粒粒啊！喳喳淋，不碗俾喵媽試下先。哇，又嫩又滑，一啲腥味都冇啊！嗱，呢個黃酒煮豬腰咧，唔單單喵媽都可以飲，喵爸都可以嘅。男人唔補咧就好易老，男人咧都可以飲多啲嘅。中意呢款正宗老黃酒咧，唔好急住買啊！去左下角點個預約，去喵爸直播間，大把福利等住大家。嗱，咁大煲湯，全屋女人都夠飲啊！小朋友咁細唔可以食啊！嗱，廣東人咧唔單單坐魚飲啊，平時都煲嚟補下身嘅。飲完成身都暖粒粒啊！雞子啊，本身係補嘅喎，補上加補。腥唔腥？唔腥喎，一咬隻雞子好似爆漿咁啊！好鮮甜，咪加豬肉去啊！加豬肉係啊，又補又好飲，就呢個湯。正啊！留翻2粒春俾攝影師喎。啊，男人都好中意飲呢個湯㗎。冇春㗎啦，啲春都食晒啦喎。仲有腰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仲未試過冬瓜魷魚蒸肉餅咧，喳喳淋試下。呢味餸唔單單好味送飯，每啖咧都食到冬瓜嘅清香，而且唔會上火又唔油膩，原汁原味，超級清甜。整俾屋企人食或者招呼朋友咧都一流。今日整翻個時令菜式冬瓜蒸肉餅。啲白皮冬瓜特別消暑又下火嘅，將個表皮咧拆乾淨。嗱，啲冬瓜我哋要個中段得啦，中間籠咧刮乾淨少少，跟住啲皮咧切走佢，留翻嚟煲湯。想有儀式感咧，我哋切個花邊，咁樣咧就靚仔好多啦。切出嚟嘅肉咧都冇浪費，放喺中間鋪底，滲少啲鹽喺冬瓜上面，咁樣蒸出嚟咧有底味。咁厚嘅冬瓜我哋先蒸個15分鐘。冬瓜處理好啦，依家我哋剁肉餅。嗱，買啲梅頭肉，肥瘦3、7開嘅，咁樣嫩滑得嚟又唔柴。再浸一塊魷魚，再加啲泡發好嘅香菇，加多嚿頭菜咧就更加開胃啦。啲梅頭肉切細塊之後再剁碎。一定要有啲肥肥地咁先食起身香嘅，如果唔係咧好柴嘅肉餅。剁到呢種狀態就 OK 啦。落啲魷魚調下味咧鮮好多嘅。我哋將佢切絲之後再切細粒，泡發好嘅香菇又剁成4粒。啲黃糖頭菜咧超級鹹嘅，一定要浸水啊，浸佢個零鐘，跟住再將佢切片，再將佢切成細粒。依家呢條肉餡，將剁好嘅魷魚頭菜同埋香菇咧倒埋落去，再剪少少果皮調味，唔使落多嘅，2、3條得嘅。調味落1茶匙鹽，少少白砂糖，2茶匙頭抽，少少胡椒粉，1茶匙生粉，增加佢黏度。再淋圈花生油，攞魷魚咧已經好鮮啦，味精蠔油都唔使放。跟住攪肉餡呢步驟咧好重要嘅，要攪到起膠咁先可以結成一肉餅嘅。撈到呢種起膠嘅狀態，咁樣蒸出嚟咧就唔會散啦。叮叮叮叮，蒸15分鐘啦。依家啲冬瓜咧已經差唔多熟噶啦。我哋將啲肉餡鋪喺中間，將個鋪皮壓實少少，吸蓋大火繼續蒸佢15分鐘。叮叮叮，蒸咗10幾分鐘啦。啲肉嘅汁水已經全部出晒嚟啦。我哋撒少少葱花同芫茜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呢個菜咧真係啱晒夏天食啊！啲冬瓜已經蒸到好軟爛啦，吸收咗精華汁水之後咧，變到好好食。啲肉餅吸收咗冬瓜清香之後，變到一啲都唔肥膩，蒸出嚟精華汁水撈飯超級正。冬瓜軟軟糯糯，吸收咗魷魚同冬菇香味之後，真係好好食。大家快試下呢味餸，超正。以前餐廳經常賣到斷貨嘅檸檬雞腳，今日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四身清新解膩又爽滑，真係一食咧就停唔到落嚟，一家大細都中意。天悶熱冇咩胃口咧，今日整翻個酸辣爽口又醒神嘅檸檬雞腳，做法超級簡單。買翻嚟雪藏雞腳咧有冰味嘅，我哋先啤水，啤到佢咁白雪雪咧就 OK 啦。嗱，想去雞酥味咧，啤水仲未夠，我哋要凍水落飛水，落2片薑。少少白酒去雞腥味，嗱，記得一面飛咧，一面撈走啲浮沫，咁樣啲雞腳先清爽嘅。但怕啲雞腳爆皮咧，一定要關中細火浸佢10分鐘。嗱，咁樣細火浸出嚟咧就唔會甩皮甩骨啦。想更加爽滑咧，我哋過一過冰水。浸冰水嘅步驟咧，千祈唔好省略，係雞腳爽滑嘅關鍵嚟嘅。浸住冰水先剪腳甲咧，就好容易剪噶啦。想更加容易入味咧，將佢1開2，全部材料準備好晒咧，就開始撈啦。我度咧2斤雞腳。
落半個洋葱絲，一個檸檬，記低檸檬核咧要去咗佢，唔使拍拖，落多啲蒜蓉，2條指天椒，半碗芫茜，調味落1碗生抽，半碗陳醋，2茶匙芝麻油，落1罐雪碧，咁樣純正水同白砂糖咧都唔使放啦，再盡情咁將佢撈均勻，即係撈嘅時候咧都流晒口水。入冰箱熟食咧，我都會用保鮮罩套住放去冷藏嘅。我用係呢個妙潔食品級嘅保鮮罩，呢個保鮮罩可以好好咁抗氧化鎖鮮，放喺冰箱嘅食物咧都唔容易串味。佢係 FDA 認證食品級材質 ，BB 嘅食物咧都可以放心咁接觸，而且鬆緊韌性非常好，拉伸咧都唔容易爛。保鮮膜唔適配嘅餐具咧都可以輕鬆咁將佢套緊。我平時咧都掛喺廚房個牆上面用嘅，要用嘅時候咧直將佢抽出嚟用就得啦。佢仲有一個翻蓋用嘅防塵蓋，真係好方便。嗱，放喺冰箱冷藏嘅2個鐘。咁樣咧會更加入味嘅。但已經醃咗2個鐘啦。檸檬雞腳咧浸2個鐘咧就啱啱好啊！啲檸檬浸咗耐咧會變苦嘅，中途咧最好翻佢俾啲水色均勻。哇！真係好爽滑，一日星期食2、3次咧都唔會厭啊！大家快啲試下整。過年咧肯定要整翻啲好睇又好意頭嘅餸，祝大家年年有餘，每日都笑哈哈。材料都得2種嘅啫，一個大女中食嘅蝦，仲有細女中食嘅草莓。新鮮游水蝦咧，我哋凍一凍佢，咁樣容易剝殼嘅。蝦頭咧擰一擰佢，咁就可以好容易咁抽出條蝦線啦。蝦上面蝦球咧，蝦背開一刀，切深啲，但係又冇切斷嘅嚇。咁樣等你一炸咧就會變蝦球啦。切好蝦咧，提前醃佢，放半茶匙鹽，少少胡椒粉，滴2滴芝麻油，再攞1茶匙生粉，再將佢撈均勻。咁樣醃過有底味咧，而且炸出嚟會酥脆好多嘅。趁醃嘅蝦而家整最好玩嘅環節，做金魚。草莓咧，我哋先將佢1開2，一半咧做魚身，另外一半咧做魚尾。做魚尾呢邊咧，我哋將佢切薄片，盡量切薄少少嚇。魚眼咧，我哋都用啲炒熟咗黑豆，直接將佢塞落去咁就得噶啦。切片嗰半咧做成魚尾，鋪靚仔少少嚇。邊角料咧可以做翻個魚鰭，一個超靚嘅年年有餘擺盤咧就搞掂啦。放筷子見到起泡泡啦就可以炸啦，千祈唔好成兜咁倒落去，一個一個咁放，炸到金黃卜卜脆咧就將佢撈起身。炸好之後咧，我擠啲沙律醬，再擠少少芥末。嗱，食咗辣咧，我擠多啲嚇，再淋少少蜂蜜喺上面，將佢撈均勻咧就 OK 啦。真係超功鼻啊！阿女都中意啊！再將佢擺靚仔少少，再放2片樹葉裝飾下咧就搞掂啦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芥末蝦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喎！嗱，呢味餸咧唔單好睇，仲好食啊！哇，好醒神啊，好開胃，正。星星水果草莓魚，又好食又好睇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一個超級正嘅雜菇腐竹煲咧就大功告成啦！呢個做法咧清爽唔油膩，有營養得嚟又好味。啲腐竹吸下晒汁水之後咧，超級爽滑，死身豆香味濃郁。各種菇類吸收咗豆香味之後咧，都變得好好食。腐竹雜菇煲嘅做法咧好簡單嘅，首先咧拍下啲靚嘅雲南蟲草花，仲有啲白木耳，如果冇白木耳咧黑木耳都得嘅。仲有我哋嘅靚香菇，比新鮮嘅香菇咧菇味會更加濃郁嘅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嘅手工頭層腐竹，呢個手工腐竹咧係整條咁晾晒出嚟嘅，一條一條咁挑出嚟嘅，冇科技粉末，配料表咧淨係得優質大豆同埋水嘅啫，超級乾淨，全都係原條嘅腐竹，將佢剪細段。啲靚嘅頭層腐竹咧好有豆香味嘅，我哋放喺溫水裏面浸佢20分鐘就得啦。嗱，浸咗20零分鐘已經好靚好爽滑。自己聞起身咧，豆香味好濃郁，啲頭層腐竹咧就特別香嘅，用嚟煲湯啊或者做糖水啊炆嚟食咧都超正。嗱，啲白木耳浸完之後咧都好厚實，後面個頂咧搣走佢得噶啦。浸軟嘅香菇咧將佢1開2，咁樣容易熟又容易入味。嗱，揾個唔識爆嘅砂煲，爆香葱頭、薑片同埋蒜片，爆香之後再落香菇、白木耳，仲有我哋嘅蟲草花。嗱，啲菇類咧唔好直接煲啊，要炒過先香嘅，將啲菌香味咧炒出嚟。炒到出菌香味之後咧，就可以落滾水啦。個滾水浸住啲菇，再將泡泡嗰個腐竹咧放埋落去，調味落1茶匙鹽、1茶匙頭抽、1圈蠔油、少少松絲先提鮮、半茶匙白砂糖，撈勻之後轉中火煮佢5分鐘。呢個雜菇腐竹煲咧冇放肉都好香，唔使煮咁耐啊，煮耐會爛嘅。想揀收汁咧落少少生粉水，想靚啲咧淋圈美鑊油。再撒一啖迷人嘅葱段，一個超級正嘅雜菇腐竹煲咧就大功告成啦！嗱，唔使話餐餐大魚大肉嘅，呢腐竹雜菇煲咧真係分分鐘好食嘅肉啊！哇，呢腐竹真係好好食啊，一食就停唔到手啊！又爽滑又有豆香味。
夏天咁悶熱咧，要煲翻啲清潤嘅湯水，尤其係虛不受補嘅朋友仔咧，呢個玉竹淮山排骨湯咧就啱晒啦，清甜又好飲啊！呢啲搭配咧就好經典嘅，記得收藏起身煲俾屋企人飲啦。嗱，呢個咧係野玉竹，唔係石貨嚇，未分過流嘅。成日講嘢多，百家一多，騰雲駕霧又經常捱夜加班咧，就要煲多啲嚟飲啦，煲水都得嘅。仲有對脾脾好嘅淮山，清心火嘅蓮子，炒過嘅薏米，想湯甜啲咧，加啲桂圓同埋紅棗。嗱，排骨咧我就用中段，煲完湯咧啲排骨都好好食啊！凍水落飛飛水，放2片薑。嗱，啲排骨飛乾淨咧，直轉去煲仔啊！洗乾淨嘅材料都倒埋落去。嗱，薏米咧記得要炒一炒下，咁樣冇咁寒涼嘅。一次過倒滿龍川山泉，大火煲滾，轉細火煲1個鐘。叮煲個幾鐘啊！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排骨咧都煲到脫晒肉。呢玉竹排骨湯咧真係超級清潤，啱晒呢個夏天飲啊！嗱，煲完湯啲排骨咧都特別好食啊！嗱，煲腍到玉竹四身咧都甜甜地喎。啊，真係有湯飲又有肉食啊！哇，煲得好軟啊排骨嘅。嗱，煲完湯玉竹咧仲好甜喎。哇，飲完喉嚨都好順暢啊！大家擺煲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煎肉雞翼咁樣做咧，皮脆肉滑又多汁，屋企嘅大細小朋友都無法抗拒。屋企嘅小朋友咧就好中意食雞翼嘅，所有嘅雞翼都會揀呢個無抗雞翼。嗱，呢個唔係普通嘅無抗雞翼啊，佢係全程無抗。嗱，咩叫全程無抗咧？就從出生到出欄都完全冇用抗生素嘅，所以大家要認清楚小黃醬呢個無抗雞中翼先係靚嘢啊！而且佢每一包咧都有溯源碼嘅，而且仲係國家冰球隊、籃球隊嘅指定產品。市面上咧好多係結果無抗，即係達標咧就可以上市啦。咁即係60分同埋100分嘅區別。咁我哋呢個無抗雞翼咧就全程無抗，係100分嘅。啲結冰雞中翼用水浸佢，加2匙羹鹽，浸咗10零分鐘，浸到徹底解凍，順便將啲血水擠出嚟。呢個無抗雞翼咧就冇咩雞腥味嘅，唔單單做鹽焗雞好食，做豉油雞翼咧都好正嘅。雞翼想醃得入味酥香啲咧，一定要抹乾啲水分。雞肉想多汁啲咧就唔開花刀啊，成隻一齊醃下。放啲薑片同埋葱段，再落半包沙薑鹽焗粉，出少力水揸佢，將啲薑葱味咧都揸出嚟，揸到個少少起膠咁嘅狀態。醃咗半個鐘咧已經好入味啦，依家咧就可以放生粉，放2茶匙生粉，再落圈花生油，將佢撈均勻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依家雞翼咧已經有薄薄嘅一層粉啦，最後先放生粉同油咧鎖住肉汁，煎出嚟會更加酥脆嘅。放少少油，開個中火你就開始煎啦。我哋先煎雞翼嘅正面，唔使放太多油，因為雞翼本身會出油嘅。做煎焗雞翼咧，千祈唔好急下，用細火慢慢煎佢。煎香面咧，再翻另外一面。咁呢度慢火慢慢煎咧，先唔會話出面燶咗啦，裏面就唔熟嘅。只要兩邊都金金黃黃又乾身咧就 OK 啦。再淋啲高度白酒。哇，香到不得了！嗱，吸過仲細火焗多佢5分鐘。嗱，中途咧記得翻佢，咁樣先熟透嘅。等陣焗咗5分鐘啊，先煎後焗咧，一啲水分都冇嘅，夠乾身咧先夠酥脆又夠香嘅。煎焗雞咧就係咁簡單啦，又香又嫩滑，大家快啲試下佢。哇，啲汁水噴晒出嚟啊！所以啲雞中翼咧千祈唔好開刀啊，係咁連隻係最好食喎。四身咧啲雞酥味都冇。一口味真是開心。係咪先？對。哇！真係留幾個唔夠佢哋2個分添喎。你食完個先講係咁急嘅？真開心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嗱，依家咧出發去高鐵站，記得帶多嘢食啊，因為高鐵上面咧真係冇咩好食嘅。新城開車去南站咧要1個幾鐘，經過黃埔大橋啊，幾靚。但係一喵爸咧出發河南焦作啊，坐火車啊，幫大家索完靚嘅鐵棍淮山。今日咧就天氣咧就好熱嘅，據說嗰邊咧要着羽絨。我哋而家出發過去嗰邊睇嚟真係咁凍啊！坐火車嘅優點咧就唔使候車候咁耐啊。我哋提前20分鐘到嚟車站得噶啦。高鐵咧就好準時嘅，即係踎多5分鐘左右啫，就已經過嚟啦。依家高鐵真係好先進，又快又舒服，同細子綠皮火車區別真係好大。還有沒有喝了嗎？喝的有金桔檸檬茶，有水果茶，有奶茶。龍江豬腳飯套餐，一共77啊，睇得唔得啊？哇，見唔到有豬腳嘅咩？肉碎飯呢個味道得唔得？有冇龍江嗰啲咁好食啊？
同龍江冇得比，龍江49蚊已經食到一隻豬手嘅差唔多。食到成斤金桔檸檬茶，一杯冇金桔味嘅金桔檸檬茶，建議大家買啲水上嚟飲。嗱，唔想食豬腳飯咧，要自己準備啲營養又健康嘅午餐啊！蒸幾條淮山，仲有我哋嘅熟地，呢個對腰腰好好嘅，即食嘅，一打開就可以食噶。仲加多幾粒堅果，仲有我哋嘅懷菊花，菊花茶呢個啊，仲有一條海參啦，即食海參嚟嘅呢個，好粉喎，啲皮啊都有營養，可以一齊食啊！因為當地啲種植戶咧都話大皮一齊蒸嚟食啊，好精甜啊！即係食2條咧已經飽啊！今餐飯咧高蛋白低脂肪，營養夠晒均衡，食完之後咧一啲壓力都冇嘅，會飽飽滯滯。哇！要買埋啲番茄都好食喎，好甜。終於嚟到河南焦作啊！真係足足坐6個鐘，坐劈劈到開花。嗱，標巴點解要嚟到咁遠咧？因為呢度咧有藥食同源嘅淮山，仲有我哋嘅熟地9蒸9曬熟地啊，仲有我哋懷菊花。想買到藥食同源嘅正宗焦作淮山咧，記得11點鐘嚟標巴直播間，不見不散。好，終於嚟到淮山種植地啦，話呢度溫度好低啊！種淮山地咧一定要養夠10年，種1年嘅，咁先營養先夠豐富，種出嚟淮山咧先可以藥食同源，先夠靚嘅。種個淮山地咧會重新種翻啲小麥或者花生嘅，所以種淮山第一步咧先揾到靚嘅地，咁先可以種到靚淮山嘅。哇，西米露咁啊！而家開去淮山地嗰度，好似坐海盜船。嗱，前面嗰邊咧就係淮山地啦，我哋過去睇下點挖淮山啊！嗱，今次挖淮山係今年最後一波鮮淮山啦。如果下次大家仲收到嗰啲咧，應該睇冰庫啦，一定要有專業啲工具去挖佢啊！如果用手咧，一挖就斷噶啦，咁條淮山咧就唔靚啦。嗱，咁樣挖到一條完整嘅淮山啦。大家收到嘅咧，全部一啲靚嘅鐵棍淮山啊，全部係完整嘅，好似啲斷咗咧就留翻俾自己食嘅。嗱，以前焦作咧又叫懷慶府，係懷抱嗰個懷啊。因為個品質好同埋藥食同源咧，以前係用嚟做貢品嘅。後來咧移植到江淮地區，係淮河嘅淮，所以又叫淮山。老闆，我以前沒見過這種淮山呢。哦，因為就是你們在廣東市面上是基本上是很難見到的，因為我們在做網絡之前，都是藥廠直接就給我們收購了。山藥的種類有很多，但是真正意義的藥食同源的，只有我們這個焦作的這個正宗的淮山。聽說是用顱土才能種得出來，是吧？對對對，這就是山藥生長的痕跡，這個粗大的毛孔。對，因為顱土很堅硬、很瓷實，但濕的顱土它又很發黏，所以山藥向下生長的時候，因為它生長很困難，是長得歪歪扭扭的，反而是好的，是吧？對對對。因為礦物質豐富，所以見到沒有好多鐵豆同斑嘅。那這個顱土種出來跟我在市場買那些又長又直的有什麼區別？雖然所有的山藥掰開都會拉絲，但是因為菜山藥掰開，它拉絲的時候，它的絲是水分嘛，它就很容易斷。但是你像我們這個就不會，好綿密哦，是吧？水分大的話，它順着這個絲就滑下去了，就沒了，就拉斷了。哦，哇，密度真係好大，好瓷實，好硬淨啊！真正意義上嘅鐵棍淮山啊！這是生的，不建議大家這樣嘗試，但是真的是不會馬上的。反正賣這麼多，還沒有聽到誰說很癢什麼之類的。嗱，關注喵爸粉絲咧有福啦！喵爸今次親自嚟到焦作，嚟到鮮淮山嘅產地，分享啲靚淮山俾大家。呢個靚淮山咧唔單單藥食同源，對大家脾脾胃胃咧都特別好嘅。老人家咧、小朋友咧食多啲嚇。自己喺屋企整嘅乾鍋花菜咧，真係分分鐘好食過餐廳。花菜4身咧非常香口爽脆，味道醒神又開胃。重點係做法簡單，一睇就識。今日轉口味，整翻個好開胃嘅乾鍋花菜。嗱，花菜將佢切落嚟先，一定要認真咁清洗下，裏面咧好多蟲卵嘅。將花菜咧搣細少少，咁樣容易熟好多嘅。啲梗咧都好爽甜嘅，留翻少少啊。嗱，放2匙羹鹽，浸一浸佢，殺一殺菌。咁樣浸過嘅花菜咧就放心好多啦。啲花菜咧就好吸油嘅，我哋切翻啲五花肉，咪有少少豬油一齊炒咧，啲花菜先好食嘅。啊，將佢切薄片咁得啦，再俾啲薑蒜，香好多嘅。配菜我哋要切啲芹菜同埋蒜苗。嗱，乾鍋加芹菜蒜咧就香好多嘅。喺花菜想死身爽脆啲，我哋冇飛水，直接炒佢。嗱，落少少油 OK 噶啦。再落花菜，但用大火不斷咁翻炒，將嗰啲水分咧炒出嚟，咁樣啲花菜咧先會乾身好食嘅。嗱，炒到乾身有少少微焦嘅狀態就得啦。嗱，咁樣炒過啲菜花都特別香嘅，千祈唔好飛水啊！飛水咧就唔叫乾鍋。重新起鑊，我哋爆五花肉，開中火將啲油分煎出嚟，煎到佢出油咧，再落蒜米同埋薑絲。炒香之後，花菜都放埋落去，繼續兜香佢。
嗱，最近我試咗小野興煮嘅乾鍋醬，整出嚟好似飯店一樣咁好食嘅。重點咧，配料表咧都好乾淨，零防腐劑、零人工色素、零反式脂肪酸。配料表咁乾淨咧，大人小朋友食咧都好放心嘅。做乾鍋排骨、乾鍋海鮮咧都好好食啊！一開蓋已經聞到好香啦，放咗17種香料啊，但試起身咧就唔多辣嘅，但落2-3匙羹咁 OK 啦。咁樣咩刀班踭啊、生抽、老抽、蠔油都唔使放啊！真正可以做到一醬成菜，糖啊、鹽啊都唔使放啊，超級方便啊！成中火將個兜均勻，最後落啲芹菜蒜，再兜一兜佢。但係有條件咧，最好轉去砂鍋上嚇，咁先叫乾鍋啊！嗱，見到未啊？乾鍋咧真係一啲水都冇嘅，淨係得少少油嘅啫，咁先叫乾鍋啊！咁就可以食到好香嘅醬香味㗎。稍微兜一兜咧就可以上台㗎啦。新鮮滾熱辣乾鍋花菜，你去川菜館最中意點呢個菜？好香啊！咁叻嘅呢個味都識調嘅。我用咗乾鍋醬，而且係唔辣嘅。你話女都可以食啊，好香好好食，唔辣。我覺得超中意食啲更鍋嗰啲嘢，真係好好食，好送飯。或者豬肉都好似好正咁樣。似唔似飯店啲味道啊？有個陣味啦。太好吃了，多謝爸爸幾個獎多謝晒。啲蘿蔔已經炆到好軟身啊，排骨咧都炆到輕鬆脫肉啦。呢啲蘿蔔炆排骨原汁原味，超級好食。啲排骨已經炆到好軟爛。咁你整翻個超正嘅蘿蔔炆排骨，好啱冬天食啊！啲蘿蔔咧買啲重手啲嘅，如果係輕啲咧就花心蘿蔔唔好食。正所謂冬食蘿蔔夏食薑，依家蘿蔔咧特別清甜嘅，食咗蘿蔔冇錯，將嗰啲皮咧刨乾淨咁就得噶啦。嗱，今日啲蘿蔔咧3毫紙一斤，你呢邊賣幾多錢啦？再將佢切大塊啲，咁樣先襟炆嘅，切滾刀咁就得噶啦。排骨我用呢個土豬中段排骨。沿住中間啲肉咁切落去就得啦，因為斬咧好難斬嘅，全部中段啖肉唔使爭。咁靚咁新鮮嘅排骨咧就唔使飛水啦。我哋落啲生粉同鹽渣佢，落2茶匙生粉，1茶匙鹽，咁樣用鹽同生粉渣咧，啲排骨會嫩滑好多，而且可以吸附啲污糟嘢啊。揸完之後再用清水沖洗多2次，將啲血沫咧揸出嚟。咁啲中段排骨咧真係超靚，炆嚟食啦，煲湯都好正嘅。再用水啤佢，啤到啲水變清，啲排骨白雪雪咧就 OK 啦。排骨咧冇直接炆下，我哋先炒佢先，咁樣炒過冇肥味咧又香唔多。炒到排骨出油咧就落薑片，繼續將個兜香。但記得要落滾水啊！如果落凍水咧，排骨又好容易變柴嘅。如果有血沫咧，將佢撇走，再落1粒八角。想軟化肉質咧，放啲山楂。冬天咧中意食啲暖粒粒嘅菜，我哋轉煲仔，轉成細火吸過去煲佢半個鐘。排骨已經炆咗半個鐘啦，依家咧要將啲蘿蔔咧放埋落去啦。調味放2茶匙鹽。少少鬆先，再磨啲胡椒粉，吸過用中火炆多20分鐘，又炆到20分鐘啦。啲蘿蔔已經炆到好軟身啦，一夾就爛噶啦。排骨咧都炆到輕鬆脫肉啦。最後撒一陣迷人嘅芫茜。天氣凍凍你整啲蘿蔔排骨煲咧真係超正，有湯飲又有肉食。試下排骨先，啲排骨已經炆到好軟爛，正。啲蘿蔔咧炆到好軟啊，冇牙力嘅小朋友咧都食得到。係咪正？嗱，食到個排骨咧咁瘦，哇喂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